快樂公民兒生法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大仔咧一件咧關於發白日夢嘅一件事件。咁咧我記得佢一年級嘅時候咧，我有一日咧接到學校啊老師班主任嘅電話，佢哋叫陽光電話啦，即係同家長溝通啊咁樣。咁咧老師就打嚟啦，就話：哇，媽媽，哇，我有一樣嘢要即係講翻俾你知啊，因為今日阿仔咧喺學校咧做一個聆聽測試listening test， 咁咧佢唔合格啊，佢得30分啊，即係我咧好想問翻媽媽了解翻，因為咧我咧見到佢上英文堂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又覺得佢好明白噶喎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做測試嘅時候咧，佢咁低分，淨係識2題啫喎。咁我想問翻佢屋企係咪咁樣㗎？咁啊，哇！我收到呢個電話咧，即係我即刻，哇！咩事咧？點解會咁嘅咧？咁啊，咁我就後尾等阿仔放學問佢啦。咁阿仔咧就話冇啊，我做測驗嗰陣時，我諗緊其他嘢啊嘛。咁佢咁答我嚇。咁其實我一聽我就知道，即係遊魂啦，係咪？即係人哋做緊測試，你就去唔知遊咗去邊，咁即係發緊白日夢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咧呢個情況我係了解嘅，因為阿仔咧係真係好中意發白日夢嘅。佢有時可能我叫佢做啲嘢嘅時候咧，佢都唔知遊咗去邊啊，可能要叫一陣間佢先至會翻嚟啊咁樣。咁其實咧阿仔呢件事裏邊咧，我係我後尾咧再去研究咧，因為我研究咗高敏兒都有10年，係啦，我發現咧原來咧高敏兒咧係有一啲高敏兒係好中意發白日夢嘅，係啦，包括我自己啦，因為我諗翻我自己細個，我都成日都發白日夢，所以老師會成日話我成日好似學習慢半拍咁，因為我個魂未翻嚟咁樣，未聽到啊，係啦，咁高敏兒點解會發白日夢嘅咧？我個仔點解會成日發白日夢嘅咧？原來咧係基於有一啲原因喎。咁原來咧，我發現咧，當咧嗰個小朋友咧，佢唔想聽一啲嘢，係啦，即係可能覺得好悶啊！哇，老師你又重複嘅咁樣，咁佢個魂咧，佢嗰個即係佢個意識啊，我講係意識咧，就會飄走啊！飄走咗唔知去邊度啊，諗緊唔知乜嘢啊，或者放空自己，咁個狀態咧，好似雙目定格咁咧。其實嗰個意識唔喺度，跟住你叫佢咧，你係要花啲時間，佢先專心到呢一個狀態，係啦。有陣時係覺得唔想聽嗰樣嘢，好悶啦。有陣時咧係會係譬如我鬧緊佢嘅時候啦，佢想逃避一啲狀態，媽媽鬧我啦，發白日夢飄走先，意識飄走先，咁我就聽唔到人哋鬧我啦。有一個係逃避嘅狀態啦，係啦，逃避。第3咧就係佢係想休息啊，即係意思係譬如咧，真係其實每日去上堂啊，好密集式去聽老師去講嘢，好專心咧，都好花神，即係好用神，同埋好攰。有時咧，當你去發白日夢嘅時候咧，你放空自己咧，其實係俾自己減壓啦，休息啦。叉電嘅，其實發白日夢係一個叉電毛嚟嘅。咁我咧真係好感受到呢一啲狀態，因為我自己發白日夢嘅時候，我都會咁樣。咁然後身邊有好多小朋友啦，有特別係一啲高敏嘅小朋友咧，佢哋嗰個好純啊，佢哋個意識好輕，好單一，好純，即係冇乜雜念嘅時候，反而係好容易發白日夢。咁佢發白日夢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即係都即係
有啲咧，原來有啲科學嘅研究咧，都有講發白日夢喎。我睇咗啲咧網上嘅文章，係關於美國國家生物技術信息，即係有一啲研究，一啲科學家去研究咧，佢發現做白日夢嘅人咧係咧唔係專注嘅問題喎，佢咧反而咧係會比一啲冇發白日夢嘅人咧更加有創造力啦、生產力啦，同埋咧發白日夢咧有好多好處喎。嗱，頭先我講到係減低壓力、焦慮啦，幫助去解決問題啦。原來發白日夢咧喺放空嘅時候咧，好似叉電啊嘛，咁所以咧個大腦係會有一啲新嘅角度、新嘅思維咧發展出嚟嘅，有新嘅靈感嘅喎。咁亦都會有一啲自我激勵、實現目標嘅一啲功能喺度，又會激活大腦唔同嘅部分，係啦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發白日夢咧有好多好處。如果喺科學家去研究大腦咧，係發現到好多好處，係啦。咁但係有啲媽媽話：喂，唔係喎，佢真係成日都係咁嘅狀態，點搞啊？哇，真係成日都發白日夢。我諗有陣時咧，要留意一個位就係，究竟孩子係咪真係好唔中意佢哋做緊嗰樣嘢？意思係，譬如佢真係學習某啲科目，佢真係覺得好悶啊，或者佢真係好冇興趣。我諗呢個位要留意啦，即係點樣令到嗰樣嘢變得有興趣，讓孩子去學習咧，可能真係要讀嘅個科係，係嘛？教佢可能變得有趣一啲，或者咧係當孩子真係發白日夢嘅時候，千祈咧唔好大聲去叫佢個名，因為當一個人嘅意識飄走咗，你突然間好大聲咧嘅時候，其實佢嘅耳仔係會覺得即係突然間嚇親啊，俾你嚇一嚇咁樣翻嚟，咁樣定一定神咁樣翻嚟，先聽到你把聲，咁所以突然間就會嚇一嚇，因為你咁大聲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其實發白日夢嘅時候咧，輕輕拍下佢個膊頭，叫佢個名，咁佢就會翻嚟嘅。因為身體係連結自己意識嘛，係啦。咁所以有時我會咁樣做啦，或者有時佢哋亦都即係理解，其實佢哋真係叉緊電啊。有時真係可能即係嗰個學習壓力真係好大啊。對佢嚟講咧，佢哋發夢咧即係發白日夢嘅時候，係去休息嘅時間，佢嘅心靈休息嘅時間，就好似咧大人咧做嘢做到好辛苦，跟住咧可能要飲一杯沖杯唔知花茶俾自己，然後就望住遠景啊，啲好靚嘅大自然嘅景色，然後放空自己，好似人哋就好似發白日夢呢個狀態，就係俾自己叉電嗰個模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去理解孩子呢一個狀態嘅時候咧，我就冇咁容易會去即係會覺得孩子曳咯，唔專心咯，係咪？即係有一個位置咧，就係都會有好多即係會當然會提醒佢啦。有陣時，哇！你做 listening 咧，你可以咧唔好發白日夢住，咁你做完 listening 你又可以啦。即係有時教佢一啲時間咧，要專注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專注啊，咁仔係啦。即係有時會咁樣同佢講，好笑。咁所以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值得關心呢樣嘢就係，有時有啲嘢係好正常啊，對孩子嚟講呢個反應好正常。咁我哋點樣去讓孩子去教孩子去調整咧？咁呢個就係即係技巧啦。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啊，多謝大家。快樂公民節生法。